大叔 ，MPU 接咗手噶啦，你哋唔好involve啦。我覺得我哋一定有其他嘢可以做到。有兩個 focus 翻自己嘅 case， 唔好再糾纏喺晨光嗰度。你諗住點樣做？佢唔俾我查，我都會查落去。我唔會放棄任何一個揾到達叔嘅線索。你係咪覺得佢有啲奇怪？你都懷疑佢係黑警啊？我知佢係你師傅，所以你唔會想懷疑佢。你知道佢有幾多嘢？其實唔多，我淨係知道佢以前喺重案組同阿柳 Sir 拍開，跟住轉咗嚟 NB， 我就一直跟住佢到而家。工作以外啦。從小佢好少提屋企嘅，我知道佢有個太太，不過已經過咗身。Madam， 你喺電話度話發現咗啲咩話？喺10年前，有個資深記者佢離奇死亡，佢個名叫沈志君。沈志君咪康 Sir 嘅太太咯，我喺佢台面度見過張相。你睇佢嘅死因？蓖麻中毒。犯人蔣兆波已經失救。我哋懷疑佢吞食嘅係蓖麻毒素。咁巧啊！呢個世界冇咁多嘢咁巧合，我覺得康 Sir 有好多人誤住我哋。啱啱個銅鏡 overrun，我而家趕緊過嚟噶啦。又信號故障，咁我 call 車啦。如果個 talk 開始，你就幫我錄住音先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要等20分鐘啊！等得嚟我都遲大到啦。
number？ 小姐係咪搭的士㗎？啊，係啊係啊。唔該，去文化中心啦。啊，呢個鐘數真係好難截車啊！你好彩㗎啦，小姐，唔係第一個客突然間話落車啊，你有排等啊！正一怪人嚟，街尾上車，轉頭又話落車，頭尾都唔夠100米。300冇同你一齊咩？嘿，又係你叫人唔好跟住你嘅。佢唔會真係咁小氣啩？今日有冇返工啊？我今日見到有個人好似佢㗎，戴住黑色 cap 帽，我見過幾次㗎啦。會唔會嗰啲變態佬嗰啲啊？我點知喎？古古怪怪、閃閃縮縮咁，佢仲扭親隻腳添㗎。做咩啊你？哦，屋企樓下整路啊，睇唔到。哦，咁我諗你認錯人啦，佢全日都喺差館嗰度。係咩？嗯。係啊，有冇大叔嘅消息啊？暫時仲未有。已經好多日㗎啦。唔好食啲咁寡嘅嘢啦，我去街市買啲餸，今晚煮餐好嘅你食。咁啊，肥強有冇料到？風 Sir，我同你散晒出去㗎啦，但係你所講嘅達叔，冇人知喺邊度。哦，咁你有咩消息就通知我啦。收到。阿姐，哎呀，風啊，又會咁啱嘅？係啊，喂，你搬出嚟呢頭咩？嚟附近燉腳，衞生麻雀仔好細嘅啫。哎呀，唔好話俾我個仔聽啊！冇啦，呢排調咗組都好少傾啊。哎呀，我仲想問你哋啊，係咪呢排啊有大案添啊？咩啊？佢咧最近好少翻嚟食飯喎。啊頭先打俾我啊，話今晚翻，咁我就牌都唔打，就嚟買餸。啊，都唔係啊，我哋上個禮拜都早收㗎，禮拜5都好早啊。禮拜5？嗯。邊係啊？佢半夜翻嚟，跟住沖個涼又出咗去啦。你肯定？肯定。風 Sir，係。風 Sir，揾我有事啊？係啊，我聽達叔嗰邊仲未有消息，你同佢咁 close，我諗你一定好擔心。我 OK 嘅，我自己去刮下料咁咯，我唔想等 MPU 邊啲消息。都奇怪啊！我哋嗰日搜神光書院，達叔對好地地㗎。你嗰日見到佢咩？嗯。你嗰日係最後一個見到佢？咁又唔係。咁唔係你係邊個？講啦。其實我嗰日咧見到阿頭同佢行埋咗一邊，傾咗陣偈。傾咩？咁我聽唔到喎，我就見到佢哋行埋咗一邊㗎。之後咧？之後我再冇見到達叔啦。咁嗰日阿頭都打電話俾我嘅，佢話佢四周圍巡下，睇下咩可疑喎。但係我上次已經同你講過，唔好當呢度係你 office 啊！我都同你講過，叫你唔好出蠱惑。阿叔喺入邊，佢失蹤嗰日，你阿媽話你好夜先翻屋企，仲有傻姑話見到你，你係專登翻去晨光，你翻去做咩？你真係信傻姑講嘢？我先上交通部睇過 CCTV， 我見過架車，時間地點完全吻合。傻姑講嘢啫。
即係咁啱揸車經過嗰度啫，做咩啫？你親眼見到我入晨光咩？頭先高佬話俾我知，達叔失蹤嗰日，你係最後一個同佢一齊㗎。唔好再話俾我知，達叔嘅失蹤唔關你事。我真係唔知道達叔喺邊度。係咪達叔知道晨光啲咩罪證，所以嗰個獎住俾同豆捉走佢，收埋咗喺邊度？我唔知道，我同你講我唔知道，你唔好再問我，我乜嘢都唔知啊！你做咩唔望住我？因為你講緊大話，你咪隱瞞緊啲乜嘢？你知道晨光啲乜嘢？你話俾我聽。講啊！證據咧？你有證據？你而家有乜嘢？得份爛鬼口供，有 CCTV， 有傻姑。你而家又真係當我係犯人？你真係有證據咪踏我翻去咯？我同你講，如果達叔有咩三長兩短，你就係幫兇。我唔會放手，我一定會繼續查落去。你啲人唔敢鬥咯。對唔住。做咩啊？發惡夢啊？哎呀，睇嚟啊，面都青埋啦！呢排做嘢好辛苦咩？啊，阿峰咧送咗啲湯料俾我，我晏啲煲俾你飲啊！你見過阿峰啊？尋日買餸撞到咯，佢話你壓力大啊，呢啲湯料啱你飲啊！送啲咩啊？紅棗啦、茴香啦，仲有啲猴頭菇添啦。不過咧，我未試過煲呢幾味㗎，唔知咩味道㗎咧。猴頭菇，做茴頭。啊！啲猴頭菇都唔平㗎。阿峰幾有你心啊？做咩啊？你哋不嬲好兄弟㗎。我因為佢啊，差啲俾人革職啊，仲俾老臉查。吓？咁大件事啊！佢咁做有目的㗎，為咗阿珊。佢叫你長腳啊？哎呀，撞鬼佢咯！我一路啊以為佢咁好仔，對我又咁好啊，原來佢咁賤格㗎！唉，呢啲叫虛偽。呢啲咁嘅朋友啊，要唔要都罷啦。你唔好激動，阿媽撐你，你唔好輸俾佢，你實搶翻未來嘅老婆翻嚟嘅。我梗係就會捅晒嗰啲嘢。
你好，我姓鐘，維港日報嘅總編輯。創造都拆減埋晒。今次要你出嚟，麻煩晒你。我想問下你識唔識得一位記者叫沈志軍？志軍以前跟我嘅，佢係一個好出色嘅記者，幫報社攞過好多獎嘅。其實我係想問下佢當年突然之間中毒死亡嘅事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想俾人聽到。我已經冇咗個好記者，我唔想再見到悲劇。佢嘅死亡同工作有關？我唔敢肯定，不過應該有關係。唔知你有冇聽過一個叫黃奕安嘅名？新輝煌企業嘅主席，你係想講呢個記者嘅死係同10幾年前單綁架案有關？當時你應該仲讀緊書啦。呢單新聞好轟動，因為消息當時係話佢係俾人撕票，點知佢冇穿冇爛咁樣行翻出嚟，好神奇。子君就係覺得呢單案好可疑，所以花咗1年時間去追查，訪問咗好多人，包括同黃奕安做嘢嘅人，同埋當時嘅醫護人員，仲同我講話一定會寫到個好爆嘅專題。點知話口未完就出咗事。如果唔係佢同世界世知同我講話黃奕安俾警方發現嘅時候已經死咗，我一定會俾佢追查呢單案。點解佢會咁樣講？佢有證據？第一個到藏身地點嘅人係佢先生湯家良，湯 Sir。小姐，翻嚟啦。簡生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盡力幫你籌備資金。不過有樣要提一提你，近排個市比較波動，息口可能會變。啊，唔該晒你，我明㗎啦嚇。做咩啊？咁早嘅，諗住翻嚟陪我食飯咧。特登翻嚟陪下你嘛。你都好似好忙咁喎，你頭先傾緊啲咩啊？我準備打仗啊！打咩仗？我咧想攞翻我哋簡氏控制權，我唔可以睇住我哋簡氏落喺一啲心術不正嘅手上面。爹哋啊，我淨係想俾你知道，無論你嘅選擇係咩都好，我都會全力支持你。真係？嗯。喂，咁寄10億俾我。10億？講笑啫。不過爹哋而且確咧係需要多啲資金喺市場咧攞翻多啲嘅股份。我頭先聽到你喺度講話咩籌集資金，究竟發生咩事？打仗咧就好似人哋話三軍未動，糧草先行啊嘛，一定有足夠嘅彈藥先至可以打仗嘅。所以息口再高我都冇所謂。我都唔明白，唐海怡同裴天成佢哋只不過係小股東，點解我哋要咁驚佢哋？打仗嘅時候啊，千祈唔可以少睇嗰啲敵人啊，尤其是呢一背後嘅人係最危險㗎。得，做生意嘅你唔明㗎啦。爹哋啊，我想問下你同黃奕安熟唔熟？點解咁問啊？我而家查緊一單 case， 可能同佢當年嗰單綁架案係有關嘅。都過咗咁多年㗎啦，應該查唔到㗎啦。我上咗換件衫食飯㗎啦嚇。簡生，我睇到新聞，你係簡氏換新嘅話事人。我懷疑高卓會利用山寨藥廠嗰單官司滲透我哋簡氏，利用我哋簡氏入邊嘅實驗室同埋人才去研製毒品。我查過㗎啦，係亞巴系列。佢哋真係同馬來西亞嘅廳有關。我肯定我哋簡氏入邊有內鬼。何 Sir， 你可唔可以幫我手將佢揾出嚟？有冇咩頭緒？最大嘅嫌疑係裴天成。佢哋徒弟喎，點會楞上高卓會啊？
只要佢唔夠定力，追求權力，收買佢，話都冇咁易啦。怪就怪我自己唔夠眼光，揾錯徒弟。高卓會呢個黑勢力有幾大，我同你都領教過㗎。但係一直以嚟，你都冇放棄去查。今次我有新進展，我哋喺間戒毒所度起咗幾條屍。你話神安書院呢幾條屍死嘅原因同阿爸有關，而神光嘅負責人蔣兆波，我以前係見過佢，我絕對覺得佢同高卓會係有關係嘅。高卓會就利用一間叫廣達嘅慈善基金，然後俾資源呢間神光。我喺度冇查啦，查盞嘥時間嘅啫。嗰所謂負責人咧，根本咩都唔知嘅，係替死鬼嚟嘅啫嘛。但係今次係有新嘅進展，我發現裏面有個員工就係你哋簡氏嘅新華線人。你係話潤生藥業嘅陳先生？咁即係好明顯，佢係高卓會派去控制我哋簡氏嘅喎。佢哋要操控一間公司，有好多方法，就好似揾人整容，我嚟假冒黃奕安一樣。黃 Sir， 當年你太太去揾我，想問黃安俾人綁票嗰單事，如果我冇同佢講高卓會，我相信佢應該唔會出事。就算你唔講，以子君嘅性格，好快都會查得出。啊！尋日我女阿珊都問我黃日安嘅事，我都唔明佢點解會查到嗰度嘅。我已經撳住佢，唔俾佢掂陳光單 case 啦。不過醒目女嚟，太過執着咧，我驚佢會查到去高卓會嘅。我會睇住佢。我真係唔明，都咁多年㗎啦，我哋簡氏同高卓會河水不犯井水，應該冇事㗎，真係估唔到佢哋而家嚟搞簡氏。你話搞我都唔緊要，如果搞到阿珊，就算要我搏埋條老命啊，我都同佢鬥過。而家唯有啦，我盡快揾到高卓會嘅罪證，將我哋繩之於法。冇咁易嘅。佢哋背後嗰啲核心人物，個個都好低調嘅，行出嚟同普通人一樣。就係今次我查神光呢單 case， 我發覺我咁多年裏面，我忽略咗一啲線索，忽略咗一個人。黃 Sir， 查還查，千祈要小心。我會嘅，呢度係啊。喂，唔好玩啊！隔日好激啊！有個師兄一晚咁揾人同佢打成粒幾鐘都仲要揾人同佢打啊！識唔識㗎？好似 MB 啊，之前喺電視上見過佢啊！喂，上過去睇下喂。夠啦，師兄，你唔痛我都攰啦。你唔得嘅話，第二個上嚟。俾人打到咁樣有冇舒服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咩都屈埋喺心？你可以同我講。已經好多日㗎啦，都係冇達叔消息。我覺得達叔佢已經唔好亂諗嘢。呢件事一定同神光嗰班人有關，仲有反佢嘅，佢一定係有啲嘢冇講出嚟，但我唔知係乜。但係點解佢要咁做咧？達叔都係由細睇到佢大㗎，咁究竟佢知道啲咩冇講出嚟咧？
嗰個咪勤叔咯。佢有輕微腦退化症㗎，你要俾啲耐性喎。好，唔該晒你。勤叔，你睇緊啲咩嘢啊？呢單案對你嚟講係咪好深刻啊？可唔可以話俾我聽當時發生咩事？你係咩人啊？我係警察，我姓簡，叫簡文山。唉，你問我做咩啊？我講出嚟你都唔會信嘅。我信你，因為我知道你係黃奕安嘅司機，係咪？你真係信我？嗯。咁我話俾你聽，依家呢個黃奕安咧，唔係真正嘅黃奕安嚟嘅，佢係冒牌貨嚟㗎。黃奕安佢咁有錢，咁多人識得佢，點樣可以揀我？我哋個老闆冇結婚又冇仔女，單身寡佬一個，要扮佢用乜嘢啊？但係我哋啲老伙計一睇就知啦。你講多啲俾我聽。我哋個老闆咧，之前係工作狂嚟嘅，差唔多咧一日24小時都要用車，我時時喺度聽拜㗎。不過咁喎。佢翻咗嚟之後咧，就好少出去，成日匿埋喺屋企，有時候連啲生意都唔想理，好少翻公司嘅。但係咁樣都唔可以證明佢係假冒啊，最多都係生活習慣變咗啫。你唔信啊？我有證據嘅噃。哦，好，啊，最先，好，請。你好，我係毒品調查科嘅康家良警司，想見你哋老闆。我就係呢度嘅老闆，我姓翁嘅。你有啲咩證據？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唔得，我唔俾得你，我驚害死你。你唔使驚，我係差人，我唔會有事。我試過俾過一個記者，係女仔嚟嘅，冇幾耐佢就死咗啦，所以我唔想累你啊。勤叔唔關你事，就係因為嗰啲係衰人，我哋要更加拉到佢。你鬥唔過佢哋㗎，連我個老闆都鬥佢哋唔過。你一個女仔咁，點解你會咁驚佢？佢對你老闆做過啲咩？佢想食咗我哋老闆間公司，所以佢要害咗我哋老闆，揾個假冒嘅嚟做扯線公仔。咁大間集團點樣可以俾人搶走到？佢哋好大勢力㗎，大到你想像唔到㗎。我記得我老闆好驚佢哋嘅。有一次有個好話得事嘅人嚟揾我老闆，揾過幾次，我老闆都怕咗佢。你知唔知佢叫咩名？我唔知，但係如果俾我見到佢，我一定認得佢。嚟食啲。康 Sir 啊，康 Sir 係毒品調查科嘅。啊，我真係好唔明白，我呢度做生意同你有咩關係咧？唔通你要為我做啲毒品生意？我手頭上咧有單 case， 就同你哋呢個茶莊咧，有少少關聯，循例嚟問下啫。唉，咁細嘅 case 你都親力親為啊？習慣啫，習慣咗啦。好似你哋做大生意咁啦，嚇你啲老闆都親力親為㗎。少少生意都落手落腳嘅。睇嚟都唔少㗎啦。黃奕安先生都係你哋個客。
黃奕安，大老闆嚟嘛，我哋點掹得上關係啊？翁生，你有冇聽過一個組織，即係招攬一啲富豪同埋一啲精英嘅人才嚟鞏固我哋組織嘅實力，甚至暗地裏誒搞亂世界啲經濟啊、政治啊咁？你今日喺度講笑話，呢個世界邊係有啲咁犀利嘅組織嘅？你喺商界打滾咗咁耐，冇理由冇聽過啩？我哋真係做小生意啫嘛，邊度有咁多知識㗎？咁又係，咁又係。靜啲，靜啲。今日都阻你好多時間，我走先啦。翁生，睇嚟我哋將來都仲有機會見面嘅。走先。你啲老朋友嚟㗎啦，血壓就穩定嘅，但係血糖啊窄界，咁咧要注意下飲食喎。知啦，我哋食得好素㗎啦。記得準時食藥啊，多啲休息，最緊要咧就冇咁操勞喎。係啦係啦，長氣啊真係。嗱，唔好掛住一味做嘢啊嚇。係啦，送唔送醫生啊？係老爺。好，咁我走先，家生。拜拜拜拜。多謝請，走啦。係啊，拜拜。師傅，點啊？你身體冇咩啊嘛？醫生點講啊？我帶一啲冬蟲草嚟孝敬你。呢隻啊，而家執翻你同我，你唔好再做戲啦。我唔舒服，你應該開心先至啱啦。師傅，你講咩啊？我不嬲都好關心你㗎。你關心我死唔死得？股份收購仲可唔可以繼續啊嘛？師傅，我諗你對我誤會真係好深。我唔明咩股份收購喎。你真係唔明？師傅，呢個階段你應該休息多啲，養好個身體。就算要反擊，都唔好急在一時啊嘛。冇咗揀事，身體健康係點啊？師姐，念在你仲叫我師傅，我勸你一句，回頭是岸啊！我唔係好明喎。你呢係我一手一腳栽培嘅，你嘅底我好清楚。你仲後生，你唔滿足就係做 CEO， 你希望有自己嘅事業。但係呢個世界上有啲人啊係唔惹得㗎，有啲地方係唔去得㗎，有啲嘢做咗係翻唔到轉頭㗎。師傅，你平時講嘢好直接㗎，點解今日兜晒圈嘅？聽我講啦，高潮會你係惹味嘅。你係想知道點解我會知道高潮會？其實好多年前，高潮會就透過黃奕安想拉攏我，但係俾我拒絕咗。咁你應該好清楚，從來只有佢哋拒絕人，冇人可以拒絕佢哋。念在一場師徒，聽我講啊，唔好再反抗，停咗收購戰，高卓會你惹唔起嘅。乜你真係以為黐埋咗高卓會就帶俾你權力同埋金錢咩？我話你知啊，高卓會係個黑洞嚟嘅，只要你踩咗落去，
永不犯法。多謝提點。條路我揀嘅，冇人比我更清楚我自己需要乜嘢。今時今日，做嘢唔使人教，有時間唞多啲。Daisy 啊，同我約嗰班股東見面，唔係坐喺董事局嗰班。哼，呢個簡卓庭真係大膽，竟然可以氹掂啲銀行借咗咁多錢，仲喺市場上面慢慢吸納啲股份。不過我知佢健康麻麻地，我去睇佢嗰陣時候，醫生啱啱同佢睇完症，佢應該冇呢個精神體力去打呢場收購戰。唉，有時唔使咁心急嘅，啲世事好似棋局咁嘅啫嘛，着都係殺着嚟嘅咩？咩叫以退為進，你知嘛？明白啊，翁生。嗰個死差婆啊，我已經同我個仔啊打到社會服務令㗎啦，佢係咬住唔放，仲要申請咩刑期覆核咧？而家判9個月啦，即時入獄，冇得上訴。咁緊張做咩？你想我點啊？嗰個死八婆啊，真係買板唔知掟啊！佢兩父女都一擔擔嘅，老豆就唔臭米氣，個女又冇啲家教，真係唔俾啲顏色佢睇下，當我哋冇料到。而家我哋高桌會嚟㗎嘛！你成世都咁牛脾氣嘅，你就算啊搞掂佢哋，都要諗下自己有冇着數先得㗎嘛。而家我都收晒火㗎啦！早晨，咩林早晨？痛唔痛啊？哇！呢間嘢啲棘你都買到啊，排好耐嘅喎。咩林咁闊佬啊 Boss 呢單 case 辛苦晒大家。多謝咩林。哇！好彩 Madam 啊，夠堅持嘅，推翻個判決上訴。哇！Paul 少今次喺入面仲唔有排反？哇！嗰個咁嘅少爺仔咁樣衰，抵佢坐監啦係嘛？我哋而家淨係可以告佢傷人，判得個9個月，根本上係便宜咗佢。我覺得 Dada 始終都係死得冤枉。啊係 Madam， 有份 report 咧，唔記得俾翻你。呢個，唉。爹哋啊，你之前咪跟康 Sir 嘅？係啊。你有冇 follow 過黃奕安單 case？做咩啊？哇！你問埋啲咁嘅嘢嘅 Madam， 你嚇死我咩？有咩咁恐怖？咩唔恐怖啊？直情係邪啊！當時我跟阿康 Sir 去到床心嗰間屋，黃奕安係瞓喺度，好生脈搏噶。跟住咧，成灘血喺度，哇！嗰陣臭味，到而家我都記得。之後送佢去醫院，救得翻。第二日冇事冇幹，仲可以出院添。除咗你話有錢人先有嘅奇蹟，我諗唔到第二個解釋啊！你會唔會記錯？我肯定啊！當時啊，我啱啱入重案啊，第一次接啲咁大嘅 case 啊，我點會唔記得啊？咁如果我話俾你聽，而家嘅黃奕安有可能係 A 貨，點睇？冇可能，袋啊、錶啊就係有 A 貨啫，人喎點會有 A 貨啊？要呃晒全世界啊！咩人咁犀利啊？
喂，娥姐啊，我係康 Sir 啊。你想去大陸玩啊？我以為你今日嚟同我清潔添。哦，得，OK， 玩得開心。靜靜地抱緊，不懂得你的心，你我不必陪襯，默默地轉身，兩顆心在陌生，親密似幻覺，迷離撲朔，我不要弄真。拍入戲，角色抽不出知覺迷失，一直努力忘記你，當一切未發生，日出夜轉，轉不開對你依戀，流逝離開，從未說道別話怎解脫付出，保存誰亦有心聲不想揭